咁樣咧，跟住咧就其實就承接翻咧，關於黑色幽默咧，就承接翻咧前一個禮拜，因為上個禮拜即係小弟事忙啊 miss 咗，就承接翻前一個禮拜咧，就講6四嘅時候咧，就講到我老豆。我老豆咧就真係黑色幽默嘅大師嚟，即係大師級人物。唔係，同埋有好多網友，又唔係好多，有幾個網友就問可唔可以請我爸爸上嚟做一集節目咁樣。咁首先我爸爸就過身嘅，咁呢件事本身都幾黑色幽默，咁我就冇辦法請佢上嚟，真係好難請。除咗通過問米嘅方法之外，喺現存嘅科技我都仲未有辦法請到佢上嚟。我唯有追憶翻究竟佢同我講過啲乜嘢咁樣，就同大家分享咁樣。咁上次就講到，其實我喺 forum 度 post 咗。我上次就講到咧，我文革嗰陣咧，我老豆咪喺監獄咧，成日俾人打嘅，打到個肺咧，佢咧成日俾人打咧，後來咧佢打到個肺咧，其實有半邊肺咧嘅肺功能咧係失去咗作用嘅，咁所以佢得半邊肺運作嘅啫。咁佢就成日攞呢件事講俾人聽，跟住佢永遠講完呢件事之後，最後嘅結論就係，所以我好少講廢話咯。即係佢會攞自己嘅身體嘅狀況攞出嚟咁樣殘障呢個嚇，咁同埋咧，即係無論我啦或者我老豆咧，都面對一個同樣嘅壓力嘅，就係即係我哋兩父子兩代都面對同樣嘅壓力，就係戒煙。就係咧，因為我老豆已經肺功能得翻一半，但係佢仲要食煙，咁咧就成日都有人叫佢戒煙。咁跟住其中一個就係我啦，咁我就叫佢戒煙啦。咁佢又同我講，阿仔你讀書又唔叻，讀書咁耐未試過考第一，我成日都想你考第一，所以咪食煙咯。因為揸掹支煙出嚟，我就見到個一字啊嘛。咁我見到個一字，就喺度期望我仔就可以考到第一啦。所以其實我唔係想食煙，我唔係有煙癮，我其實係一路祈禱，希望你可以快啲考到第一咁樣。佢咁樣同我講，即係呢個咁，我就同佢講，咁係我考到第一，你就戒煙啦咁樣。係你考到第一，我就會戒煙，就同我嘅狀況一樣，我同你打到啫，video 蒲團過到呢個千5萬我就戒煙一樣。咁但係咧，我老豆咧嘅眼光就比我準，我係從來未考過第一嘅。即係佢係睇死嘅仔一定會考到第一。